今朝去咗邊度啊？問你今朝去咗邊，做咗啲咩啊？係咪成日想同老友記傾下日常嘢？點知一問去邊或者做咩就出事呢？關心佢日常生活都好正常啊。但係呢類開放式問題對老友記嚟講係無形嘅傷害，好似逼佢承認我冇記性咁。關心下都係傷人嘅咩？好難喎。關鍵係用分享帶出分享。你可以簡短咁分享下你自己今日過成點，再俾時間佢哋問翻你問題。咁如果佢都係答唔出呢？另一個方法係你可以同老友記傾下當下嘅情況，嘗試用周圍嘅物件去展開話題。飲緊咩茶啊？鐵觀音嚟㗎，坐低一齊飲啊！你以前係咪同爺爺成日去飲茶㗎？係啊，佢日日都要去蓮香樓，每次都要食蝦餃㗎。重點係唔問開放式問題，用更多提示同選擇嘅方式展開對話。